好，翻嚟我哋下半節嘅節目啦。咁我哋又請阿租格同我哋講啦。嗱，啱啱咧就頭先講過話錫到去珠海啊嘛，咁錫到去珠海之前未買完手信，係啊。咁咧除咗咁佢頭先介紹話餅食嘅，咁頭先話介紹佢食嗰間叫仿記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嗰間係全澳門咧開得最耐嘅餅鋪之一，就開咗今年應該大約1802年嘅啦，應該係。咁嗰間餅咧仲係人手製作啦，咁出名有雞仔餅啊、鹹切酥啊，咁啊仲有鮑魚酥啊咁樣嘅。咁我鮑魚酥自己都有買啲咁食啦。鮑魚酥咪即係有鮑魚嘅？唔係嘅，係個樣似。哦，sorry，即係菠蘿包裏面係冇菠蘿。珍珠梗係冇珍珠啦。係啦，係咁樣啦。咁除就係買咗呢幾樣咯，就係手信就係推介就係咁多。係啊。嗱，其實咧有一樣嘢咧，我知 Peter 就好中意食嘅，係咩？檸檬王啊！哇！我係好中意食嗰個叫做甘草檸檬啊。上環嗰間啊，係咪啊？我唔澳門買過嚟㗎啦，總之就澳門啊，澳門邊度咧？澳門都有啊，有啊有啊。上環有樂華版㗎咯咩叫岳華？喎，樂華啊嘛，嗰個我唔知啊，好似樂華啊嘛，嗰個人係咩？係啊，邊個係岳華？檸檬王啊，我唔知啊，但係我譬如去啲親友去澳門都會買一包俾我食嘅，有一間專係賣檸檬嘅喎，正唔正啊？好食啊！有冇檸汁薑㗎？啊，好似有嘅，哇，正！但我中意食甘草檸檬，真係好好味，我覺得。係咩味嘅咧？哇，好難解釋俾你聽喎，咪甘草味咯。甘草檸檬味，甘草喎，係苦啊甜甘甘地地啊，甘甘地啊嘛，少少鹹鹹地啦。係啊，另外仲有間留咗間叫車厘哥夫嘅，哇，聽過呢間。了結糖，同埋買嗰啲叫做唔知雲石朱古力，有啊，官也街都有。係啊，喺官也街買我就係。好辣，聽落好多嘅雲石朱古力，係個樣似咯，都幾好食嘅，60零蚊磅咯。了結糖好食咩？了結糖都一般，好硬嘅我覺得。係啊係啊，你考驗你牙力一兩粒 OK，如果你成包送俾你咧，有排食啊！你其實咧，本來咧諗住再買，諗住買葡撻做手信嘅。哇！點買啊？唔係，因為咧嗰間路環嗰間咧安德魯餅店咧，佢嗰個盒咧係非常之硬嘅，又重又硬，好實淨啊，咔咔聲啊個。但係我覺得熱嘅嘢買唔到做手信嘅喎。咁唔清楚即係你唔會去深井嗰度買手信，買燒鵝做手信。但係你未聽過有飛機燒鵝咩？未聽過。飛機燒鵝就係容記飛機燒鵝啊嘛，真係整一隻咧密封咗之後咧就抽空之後咧就去運去外國啊嘛。而家美心都有㗎。好食啊？唔知啦，我未食過啊。我想問翻葡撻咧，因為我好耐冇去過澳門，我想問，即係澳門嘅葡撻同即係香港嘅葡撻 KFC 嗰啲葡撻咧，就爭遠唔遠嘅？上集咧嚇，佢上集我有講過嘅，其實咧就係再講多次咧，就係比起 KFC 嚟講咧，好食飛好多。飛好多，點解咧？非常多 KFC 咧飛好多，真係非常多，好食得。KFC 嗱，首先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 KFC 揸上手咧，你食嗰陣時咧，你會成隻手都好油嘅。係。但係嗰間係一啲油都冇㗎。咁另外咧就嗰間好食咧，就係好個蛋漿裏邊非常之厚嘅。即係咧食落去咧，酥皮好脆啦。咁食落去咧，哇，好滿足嘅感覺。食3個都飽嘅已經係。明白。 7蚊角。咁咧，本來諗住去買呢啲做手信嘅，但係俾我發現咧，原來銅鑼灣都有嘅。係咯，嗱，我正就想問呢個問題。其實香港咧，好似巨記咁樣啦，有而家香港咧都有分店啦。亞皆老街有喎，銅鑼灣都有。銅鑼灣係啦，銅鑼灣都有嘅。今日先經過咧。咁其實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有啲朋友咧去完澳門旅行咧。咁就留啲手信未買，好多時候都香港補買翻佢送俾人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想問咧，其實香港買到嘅手信同澳門買到嘅有冇咩分別？係冇分別㗎，除咗肉乾之外，因為咧喺澳門嗰啲肉乾咧就係即燒啦，燒完之後你可以試食咁啦。咁咧香港會唔會其實都係香港都係有肉乾，但係咧佢係澳門運過嚟咧，全部都係已經係真空包裝啊，硬骨骨咁樣嘅，咁俾你咁展開咁食嘅。咁樣佢就冇乜試食咁樣嘅。即係總之新鮮嘅嘢唔一樣，唔新鮮嘅全部都一樣啦。係啦，香港啲試食流流地唔夠澳門，唔夠澳門多啊！哇，澳門試食好開心喎，真係咩都貴，即係嚟花生糖咧成盒咁樣拎走。同埋咧，佢哋係預咗人嚟試食，試完唔買都 OK， 唔會黑你面嘅。係香港嗰啲咧，你試一粒啫嘛，試完唔買咧，啲人都黑你面。何止黑啊？係，仲會點咧？係點咧？
衰你面啊！ OK，係啊，嗰度即係其實你試食又試得開心，你試得開心咧，買得放心。試又試得開心，食又食得開心，買又買得放心，用嗰個亦都覺得信心啊！大家喂，咁講翻你買完手信，澳門去珠海個路徑係點樣呢？珠海去到珠海嘅路徑啊，師傅。嗱，其實咧，阿 Jo 你今次就冇去珠海，直接翻嚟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之前咧，我去澳門嘅飲食遊咧，咁其實去完澳門之後，我哋就去咗珠海飲食嘅。咁你可以點樣去咧？其實有有兩個方法，我知道。係咯，如果澳門去可以有兩個方法啦。一個搭船去。係啦，搭船嘅喺嗰間16浦嗰間酒店咧，有架船就過去嘅。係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好似羅湖過關咁樣，我哋喺拱北度可以過去珠海嘅。我又諗到有第三個方法啊。係啦。係點咧？第三個方法就喺澳門路環。喺路環嗰度咧，亦都可以搭船過去對面橫琴嘅。係。咁嗰度都係珠海嚟嘅。但係講翻係咪20蚊就得㗎？嗱，其實我就試咧，就係喺拱北嗰度過嘅啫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今次去珠海嘅目的咧，就係去食嗰條，去試下嗰條海鮮街。好似西貢嗰咁啊！係冇錯。咁其實咧，邊個方法最近咧？就喺16浦嗰間酒店，搭船過去，一過到去就係海鮮街嗰度嚟㗎啦。咁其實嗰度點解我會專登走去試咧？其實都係睇完啲書同埋啲朋友介紹咧。哇！佢哋話真係正啊，一流。咁去到呢，其實絕對冇令我失望嘅。咁其實嗰度係點呢？嗰度其實係可以叫做一條直街啦。咁其實呢，一邊呢就好多有好多攤檔呢，擺晒啲海鮮出嚟賣嘅，有各式各樣唔同嘅海鮮嘅。稀奇品種乜都有，海星、海馬乜都有。海星有，海馬我就冇。中藥嚟喎。海馬呢，新鮮海馬嚟煲湯啊！唔係曬乾咗先煲湯。唔係㗎，咁食都得㗎。有冇肉㗎？好似雞腳。冇肉㗎，冇肉㗎。咁當然你啲龍蝦、海膽啊，海星有冇啊？有海星，係啦，跟住海星喎，係啦，跟住有冇三刀啊？三刀都有。三刀有冇黑醃啊？黑醃係咩嚟㗎啦？奄仔蟹黑醃。有。正嘢。係啦，即係魚蝦蟹乜都有㗎啦。其實嗰度係特產嚟㗎嗰啲。任君選擇嘅，係啦。同埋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嗰度啲海鮮咧唔係死嘅。全部都生放喺度咧，喐緊嘅，好生猛嘅。係啦，鮑魚喐緊咩？鮑魚？希唔可以跳出水啊？你想我點答你啊，Jo？因為咁新鮮喎，嘢鮑魚喐下喐下，見到係咯，象拔蚌啊嗰啲都會見到喐，真係喐下喐下，好大條嘅。咁咧一邊就係賣海鮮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一辣成辣都係酒家嚟嘅。咁其實嗰度係點呢？其實嗰度呢就係你揀完海鮮之後呢，買完之後呢，入去任何一間酒家，你同佢講話想點整，係啦，佢就會整噶啦。咁就煎炒炆燉焗煮炸。冇錯。OK。係啦，同埋嗰度有道好呢，即係價錢平啊。點平法呢？人仔喎，計翻港幣喎。係啊，嗰度係用人仔啊。但係其實個價錢，我覺得平過香港起碼1/3。平過香港邊度先？鯉魚門啊？平過香港街市買嘅。係啦，起碼1/3，係啦。OK，都好平。咁仲要係計埋佢，你煮埋個價錢喎，仲係咁平喎。咁你仲平過你買新鮮喺香港買鮮魚咁樣。係啊，咁誇張啊！真係㗎嗰度。係啦，你買咗啲咩咧？咁上次係點？上次去咧就嗌咗好多蠔啦，攞嚟炸嘅。哇！係啦，跟住嗌咗咩嘢蠔啊？可唔可以講下？係橫琴蠔啊！我就唔知，總之係大隻嗰啲啦，一咬落去啖肉嘅。蠔有骨嘅咩？做咩啊？唔係㗎，咁你有啲係好細隻㗎嘛，你冇啖肉嗰個感覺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仲嗌咗條多寶魚啦，仲嗌咗啲好大老虎蝦啦。多寶魚係一條魚嚟嘅。多寶魚都會唔會撻沙咁樣扁平？係啊，一劈嘢咁樣嘅。我仲以為係食神嗰條。一邊煮一邊炸，多嚿魚喎，好似係。變種魚啊嘛，受咗輻射嗰條。
就唔係嗰啲嘅，嗰啲你試下叫個師傅整咯。咁嗱，如果你扁踢踢咁夠唔夠？你幾多人去食咧？我同屋企人去嘅，咁啊4個人咯，咁就嗌咗啲瀨尿蝦啦，嗌咗啲象拔蚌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有冇嗌蟹啊？蟹冇嗌。點解唔嗌蟹嘅？嗌我哋屋企人唔係咁中意食蟹啊，但係去澳門一定要食蟹，知唔知？點解咧？因為黑煙係澳門嘅特產嚟嘅，香港買唔到啊！香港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係有冇嗌鮑魚啊？有冇嗌鮑魚？冇啊，有嗌鮑魚，每人一隻咯，咁就蒸咯。我覺得蒸嗰啲鮑魚唔好食嘅，好韌嘅喎，係咯，韌到有死人嘅喎，唔係好韌啫喎。點解唔韌嘅你嗰啲？我唔知點解咧，佢嗰隻好味喎，真係唔夠唔係好老啊，係要新鮮先韌嘅，你知唔知？你嗰啲係黑色㗎？咁我又唔知。哇！你咁樣講啊，點答你啊？我想問咧，可唔可以刺身嘅？可以刺身，即係象拔蚌刺身嘅咁樣。有，但係你隔離台有。但係你敢唔敢食啊？我敢食啊！你敢食？我敢食。喂，但係珠海即係咁，佢地理位置係嗰個珠三角洲嗰度啦。啲水係幾有問題喎？聽講。嗱，其實佢嘅海鮮啲水域咁，喂唔係，咁你珠三角係珠江係河嚟噶嘛，淡水喎，啲海鮮應該係出面撈上嚟㗎。唔係，佢係珠海，其實位置係鹹淡水交界。係咯。咁就其實上面嗰啲嘢污糟嘢都沖晒落嚟㗎喎。係咯。嗱，咁點食刺身啊？係咯。嗱，其實咧我就冇問佢嗰啲咧喺邊度嚟嘅。咁就咧我就係 focus 喺食物嘅質素同埋好唔好食啦。係啦。咁其實呢一餐呢係非常非常之滿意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其實你食海鮮呢，喺香港最平呢已經係，以我所知香港食海鮮最平咧應該係屯門三聖村嘅。其實唔係嘅，喺邊度呢？其實三聖都幾貴。三聖幾貴㗎？都貴啊！係咪自己煮？其實自己煮呢，我覺得其實係平嘅，但係我覺得其實三聖呢已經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地平咯。如果你話其他出去食海鮮嘅，我揾唔到另外一個地方係平過三聖咯。佢加工都收咗係千幾蚊。哇！你食咗幾多樣？十樣到啦，10樣一個餸一嚿水啊！你諗下，咁有啲唔係加工，就咁譬如嗌一啲咩炒菜啊、炒飯咁樣，100蚊碟菜啊、金菜啊。你諗下嗰個價錢其實幾貴喎都。我食就幾年前4年前到去食啦，咁就加工我叫咗5樣菜都唔係好貴。10零蚊啦我哋，但係收千幾蚊，好貴喎我覺得。有俾人呃啊你？我唔知係咪我俾錢嘅。你個樣係咪好懵啊？唔係，所以我就會話三成嘅都唔係特別平啫。我好似食就5個人食。就平均一個人180蚊度啦，但係食嘅嘢係好豐富咯。咁所以嚟講，我覺得三聖係我之前去過西貢食啊、鯉魚門食，哇嗰啲真係好貴。即係香港平均係100零至200幾咁樣。唔係㗎，鯉魚門嗰啲係好貴啊，嗰啲唔係嗰啲成湯人嘅嗰啲，100幾啊600幾。西貢咧，西貢係咯。西貢都400零蚊度啦，一人喎，一個人都要。你如果要食啲好嘢，一定係要啲咁嘅價錢。流浮山100幾好似。流浮山唔平㗎，流浮山唔平，唔係好貴嘅，唔平100零啦，我記得。我覺得係平過西貢咯，但係就冇三聖咁平咯，係啦。喂，咁翻珠海。係啦，翻珠海先啦。咁其實咧，去到嗰度咧，佢啲人整嘅嘢咧，其實我咧就食過兩餐都係珠海海鮮餐嘅，即係食完一次，咁第二日又去食啦。咁其實咧2日去咗2間唔同嘅酒家去加工嘅，咁其實呢2間嘅加工個手勢呢都差唔多。我覺得其實係呢，你入去任何一間度叫佢整，你想點整佢整呢，其實我覺得已經 OK 㗎啦，係啦，係咯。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咯。珠海去到珠海，我覺得一定要去試下佢嘅海鮮餐。係啦，但係你都未講價錢。講價錢咪平均一個每人消費幾多？120蚊度啦。哇！即係飽肚嘅，好飽，仲剩有剩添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嘅。咁但係除咗海鮮之外，珠海仲有冇特別？嗱，其實呢，我今次去珠海呢，主要都係去試呢個海鮮餐。你話如果有冇其他特別呢？我就冇試，係啦。咁其他都係去啲酒店啊度食下嘅啫，咁就都係啲冇乜特別嘅嘢啦。咁下次啦，下次我會短期之內就唔會去啦。咁我諗睇下嚟緊呢一年有冇機會再去珠海。如果有嘅話呢，再報道一下
有啲咩其他正嘢。好啦，係啦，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好，好，拜拜，拜拜拜拜啊，咁多位。